我哋而家咧就係蒲種最南邊，我哋呢度叫做 Putra Pedana 啦。咁呢度去 Cyberjaya 咧就只有一個5到10分鐘，但係我哋依然係喺蒲種呢個地址嚇。咁我哋呢度嘅最大賣點咧就喺個湖隔離。Hello， 歡迎嚟到 Elena Sunai。好 ，Elena Sunai 咧，佢有一個湖邊別墅嚟嘅。首先你要將所有排屋嘅 concept 調咗去。我介紹你一個新嘅一個 concept OK 啊。好，我哋睇先。入門口咧，佢係會咁樣嘅，會係有一個 security guard house 喺度嘅。咁我哋去到嚟出邊嘅風景會點樣咧？會咁樣。咁呢度係一排屋，好似排屋，好似 townhouse，但唔係，佢係完全 villa 嚟嘅。咁我哋呢度3層嘅，湖邊喺隔離，見到 fencing 啦，圍住嘅。而佢嘅中間嗰度係啦，嗱呢啲係3層嚟嘅，1、2、3層去出邊呢度係有一個 linear garden， 可以俾人去跑步啊，踩腳車，非常之安全。咁我哋嚟到呢度。除此之外，我哋成個 project 咧係有個 clubhouse 嘅 facility。咁呢個就係個游水池啦，游水池係對住個湖嘅。咁樣個 gym， 我哋有 gym room，gym room 係有2層嘅，亦都係對住個湖嘅。咁除咗 gym room 游水池之外，佢仲有個 multi-purpose hall 啦，同埋有picnic 啦、children's playground 啦，同埋呢個games court 嘅。好，我哋睇成個地點藍圖。嗱，呢個藍色嘅咧就係我哋嘅 Elena Sunai 啦，喺個湖隔離。咁你睇到呢邊，我哋係好近呢個 Cyberjaya Putrajaya，佢係喺隔離呢個 Putrajaya link 隔離啫。而我哋呢個地點咧，你去到 Max Highway 都只係一個5分鐘嘅時間啫。呢度係蒲種啦，有 DP 啦。呢度就係 Putra Pedana 啦，Bandar Nusa Putra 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個 master plan。我哋呢度總共咧有550間，就喺個湖旁邊啦。個入口咧就喺呢度啦。呢度揸車入嚟，再行。咁我睇呢度一排咁樣個。好啦，嗱，記住呢個入口，記住呢個入口。好啦，我而家帶你睇佢係點樣入嘅。我哋而家去嗰個 showroom 睇。咁我哋接翻頭先嗰個入口咯。好，咁樣我哋睇呢度係咁樣一排過㗎。咁我哋呢度有2層同埋3層。我哋過嚟睇下。嗱，頭先你揸車入嚟呢個窿口位咧，2層嘅咧就係呢邊，你車入咁泊啦。呢度1架，同埋呢度2架。咁除咗由頭先嗰個位入，你亦都可以由呢條大道入嘅，所以呢個 car park 就唔係 tandem car park 嚟㗎。我哋泊咗車咧，你行過嚟呢度，打開個門就到啦。你泊咗落去，行上嚟。呢度就係你嘅廳位、食飯台。咁呢度係有20尺闊嘅，長係大概52尺。咁嚟到呢度係廚房啦，係2個人煮飯你都唔會撞到嘅。咁廚房入到嚟，呢度仲有一個天窗位，你可以喺度洗衫啊，或者你想將你嘅廚房 extend。係可以嘅，因為呢度個牆壁係可以撲穿去嘅。我哋再嚟睇1樓啦，仲有一個房間係個 guest room 嚟嘅。咁你可以做個 guest room 喺度，同埋一個廁所喺呢度。如果你講屋企係有老人家，咁你可以做一間房俾你嘅老人家喺度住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睇睇樓上。忘記介紹，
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balcony。如果你係中意屋企可以有啲 party 啊，你可以喺度做下個小 party 咁樣啦，食嘢啊，呢度可以擺好長個台，非常之好。我樓上啦，樓上就會有3間房。而我哋每一個單位都會有一個天窗，夠陽光比較夠足啦，同埋你會發覺到呢度嘅視頂比較高少少，咁你比較通風啲。上到嚟呢度有3間房，呢個係一個廳位仔啦。我哋睇下個 master bedroom 喺度。master bedroom 就會有個廁所啦。好啦，我哋呢個睇到仲有2間房。呢2間房係有一個廁所係通用嘅，2間。呢個廁所行到嚟，好啦，呢個就係2層嘅介紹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第3層。3層咧就幫2層都一樣嘅，車就喺度揸住入嚟。但係3層啊，佢有3個卡巴，2層2個卡巴，3層就3個卡巴嘅。咁3層係咁樣噶，一堂車泊呢度，2堂車泊呢度，第3層車就泊嗰度啊。咁你泊咗車咧，就唔使要爬樓梯啦，直頭入啦。好啦，3層啦，一嚟咧，我哋就會有一個 guest room 喺呢度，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廁所嘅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廳啦，廳位同埋食飯台，呢度係20尺闊，你睇到會好闊嘅感覺。而我最中意嘅就係呢度。呢個入口就係對住個 Linear Garden 噶啦，出邊有個湖，係咪好靚咧？咁我哋睇下個廚房，一樣啦，廚房咁樣啦。咁嚟到呢度，佢都一樣係有個天窗位。咁我再提醒多擺，呢度每一副牆都係可以駁嘅，即係你可以點改都得啦。我哋而家上去睇一個房間，一上樓嘅 master bedroom 就喺呢層，呢層只係得1間房嘅啫。呢個 design 就我覺得好似 hotel，即係入嚟你感覺到比較長，冇呢個景就無敵啦！你一起身就睇到個湖啦。咁落到嚟啦，呢度仲會有一個地方可以做個 wardrobe 嘅 ，wardrobe 之後就廁所。有時夜晚你真係瞓唔着覺，想要喺度睇下電視機都得㗎。一樣天窗夠陽光，最高啲樓咧仲有3間房，而呢間房都差唔多好似有個 master bedroom 咁大㗎啦。咁呢間房喎，仲有一個最勁嘅嘢係咩咧？個景，呢個係對住景最靚嘅一個角度嚟嘅。我哋去翻最尾
兩間房就講兩層，頭先一樣 share toilet。好啦，係咁多。好啦，我哋嚟做個總結啦。咁呢期咧，我就用一個唔同嘅方法，因為平時你聽個總結都係我哋呢啲買屋嘅講嘅。咁今次我就問咗攝影師，係啦，攝影師。我問下你覺得呢間屋企嘅 feel 俾到你點樣？咁啊，幫我講，我覺得好舒服，入到嚟就唔似普通嗰啲排屋啊，而且佢重點係佢喺個湖旁邊。咁我頭先問佢講，依家好多人追求嘅大自然嘅生活，點解你中意喺嗰啲咖啡有嗰啲有森林啊、樹林啊，或者係海邊啊？因為人依家比較中意去大自然嗰個感覺。呢度咧就啱啱好我哋湖邊大自然，對你講係話，我做完工，我放工，我真係會想翻去屋企嘅感覺，因為環境佢覺得好舒服，同埋呢個間隔佢覺得好啱，適合比較後生一代嘅人。有家庭嘅人都可以用嘅嘢咧，真係啱啱好咯。有冇咁多咁麻煩？有冇靚得嗰種大間好舒服嘅感覺？應有盡有啦。呢啲唔係我講噶，係攝影師講噶。我覺得好認同啦。我唔黑 sell 啦，真係純粹係分享嘅啫。咁我一期嘅 video 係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如果你真係由頭睇到尾嘅，好多謝你抽出你咁寶貴嘅時間聽我咁耐，再見。